跟住我哋要試呢個咧係茶達姆變成呢個絲皇嘅鹹味牙膏，咁佢係點嘅咧？鹹太茶即係。係咯，係咪鹹嘅咧？仲，但係佢呢度又寫住鹽嘅喎，咁樣。咁太唔太茶咧？咁同埋你呢個都係茶達姆，係咪佢個 logo 嚟㗎？係啊係啊，手錶。太茶味。你咪手都見唔到個手錶咩？係咁樣咯。即係呢個手錶。係啊，好大喎，而家咁樣嘅喎，金色入面都係金色嘅喎。係咯，茶唔茶太？哇，好搞笑喎，橙色㗎。你聞下，你聞下。係好係太茶味喎。係太茶味嚟㗎。啊，擠落去啦，試下啦。哎呀，好核突啊！我試㗎咯。好怪啊！咦，食緊喎。鹹鹹地喎真係。咁有冇太茶？老公有㗎。你而家棚牙咪橙晒啦，已經睇到啦，有少少橙色嘅。係咯，好香喎都。你喺度食緊。小朋友咧唔好去食啊，即係用好勁。但係成口泡啦已經，咁啊講下牙先啦。你攞完口再講啦。好，正式刷完牙啦，咁咧佢全部刷完晒，即係漱完口之後咧，其實都仲係有嗰淡淡嘅太茶味喺度。咁搞笑。同埋佢亦都有薄荷味喺度嘅喎，都好特別喎呢個。佢同埋咧，佢容易接受嘅，即係你唔會覺得話真係好似喺度飲緊太茶甜爺爺咁樣，佢唔會嘅 ，OK 嘅咁樣。中意嘅話咧可以試下，我覺得推薦。